Hello，咁今次呢，就記得開翻個咪啦，唔會好似上次咁戇居噶啦。咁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因為呢，跟開我 Facebook 同埋Instagram 嘅朋友呢，而家我開埋 Twitter 添，係啊嘅朋友呢，都唔使我多介紹啦，都知道呢，我呢嚟咗一支咁嘅嘢，仲要唔止一支喎。佢呢而家呢個 Rifle 嘅系列出兩隻顏色噶嘛，所以呢，貪心我係呢個貪心嘅小朋友。咁當有人問有紅色同埋藍色揀嘅時候，你想要邊支啊？咁梗係同佢講話兩支都要晒嘅啦。OK，咁所以呢，就紅色 Team Red，藍色 Team Blue 嘅點讀啊呢個字？Persis 好似係 OK 係啦嘅2019年 Rifle 一支好令人期待嘅，我哋叫50波嘅電槍，咁就送咗嚟我呢度呢，就做少少 testing。咁我亦都拍段片呢，同大家分享下。講個盒先，個盒呢，其實亦都有啲朋友呢，就已經有啲外國嘅 YouTuber 呢，佢哋已經拍咗出嚟，就係究竟呢個Persis 呢，佢究竟係有啲乜嘢特點噶啦？咁嗱喺玩具展嘅時候，佢哋都拍過啲片啦。咁其實喺個盒嗰度都有寫噶啦，可以入50個波啦。咁就係呢個係個大嘅賣點，就係呢快頻每秒8飛。OK， 咁同埋呢就入彈好容易啦，同埋呢就跟嚟嘅時候呢，佢就已經跟咗一個叉電器同埋電池。OK， 咁就已經乜嘢都齊晒，買翻嚟就直接插落個插蘇嗰度，插完電之後就即刻可以玩得噶啦。咁嗱呢一度行呢就有行細字嘅，喺個 screen 嗰度呢就未必睇得咁清楚呢。咁佢就話呢度呢係同200波普羅米修斯用同一個系統嘅。咁所以呢，你哋睇片頭嗰啲 video 都見到呢支槍嗰個頻呢係好快，唔 sure 有冇8，但我覺得5一定有。好啦，反轉後邊呢，咁亦都係講差唔多嘅嘢啦。有啲咩 feature 啦，咁同埋呢就係佢嗰個彈速呢，佢呢度呢就寫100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我啲咁嘅氣槍測速器呢個窿個鬼聲咁鬼細，我試嚟試去都試唔到，所以冇辦法啦，唔信佢啦100。OK。好啦，咁樣呢，就嗱呢個就係 Team Red 嗰個盒啦，咁呢，仲有個 Team Blue 嘅盒嘅，咁其實呢，一模一樣嘅，除咗顏色唔同嘅啫。咁連呢啲咁嘅白色呢啲咁嘅 marking 呢，其實呢都係一樣嘅，所以其實係藍色呢啲膠嘅部分係換咗做紅色嘅啫，冇咩分別嘅。咁所以就揀自己一隻代表到你嘅顏色啦。最衰就係佢而家呢個 Rifle 系列呢，佢唔出白色。如果有白色咧，我會揀白色。好啦，後邊其實一模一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就唔好繼續講個盒啦。我諗大家呢都對支槍有多啲興趣噶啦。OK， 紅色嘅 Persis 50波，咁仲有。嗱，咁我係貪心嘅小朋友嚟啊嘛，仲有藍色嘅 Persis 咁2支，咁點解會有2支喺度呢？咁等陣當然就會講一講啦。好啦，一支呢我就未入彈嘅，一支呢我就入咗啲彈落去啦。咁我呢介紹支槍嘅時候呢，咁就安全啲，用支冇彈喺入邊嘅，咁就逐樣介紹啦。咁先開始嘅時候，又係講講支槍幾長先啦。嗱，我呢就有支 Trilogy 新嗰支散彈槍喺度。咁其實呢 Persis 呢個長度呢，就係仲短過 Trilogy 少少嘅。OK。大概2尺60 cm 長左右，即係比起嗰啲如果以前有打開氣槍嗰啲朋友咧，就比起一支
卡賓呢仲要短。呢、個長度呢，其實有啲似呢人哋嗰啲衝鋒槍啊，嗰啲SMG 嗰一類。其實呢個樣呢，我自己感覺呢，又唔係呢一嚿嘢呢，其實有啲似呢嗰支Chris Vector 嘅，係啦，嗰支打4.5，跟住呢就個波就係咁向斜嗰一支嘅設計啦。OK，咁嗱全場講咗啦，咁同埋呢，就全支槍個重量連埋叉電，連埋個 hopper， 連埋入晒50粒彈啦，成支夾埋呢就啱啱好2 kg 重，係啦。咁呢個長度再加埋呢個重量呢，拎上手呢係好舒服。呢個呢就真係去同人打 game 呢個好實戰嘅一支槍嚟。咁我都同朋友講笑啦，豈有此理！上一次呢，同人打嘅時候呢，我俾人屈用電槍喎，即係因為我哋用嗰啲手拉嗰啲，讓人打支電槍完全唔夠打，咁就豈有此理！咁今次呢，我就有2支。咁我今次就唔驚你哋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繼續講啦。OK， 嗱，咁又係由個槍嘴開始講啦。嗱，rifle 一路以嚟呢個槍嘴呢都係冇嗰個attachment point 嘅，不過呢，就個火帽設計呢，今次呢就呢個樣，我覺得就做得唔錯。OK， 嗱，上邊呢，有一個上邊呢個位呢，有一個前進聲啦，咁但係呢，就冇後進聲嘅，咁所以呢，呢支槍呢，就瞄準方面呢，就唔好有太高嘅期望啦。咁嗱，下邊呢個位呢，就有個槍帶扣嘅，咁就喺正中間，就好似嗰支Hades 咁樣樣。咁前邊有個槍帶扣，後邊呢一個位呢都有個槍帶扣嘅。咁呢一種嘅槍帶扣呢，其實就可以用翻之前介紹過，好似 Magpul MS1 嗰一類嘅2 point 嘅槍帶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就呢樣嘢呢，就我就有少少投訴呢，就我唔知點解佢呢個蓋上邊呢唔做條路軌去呢個位喎，即係呢個做埋個路軌咁，起碼可以裝鏡嘛。不過呢個呢，佢呢就係撳個掣落去之後呢，就向前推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你會望到入邊嗰個飛輪嗰個結構呢，就方便你伸隻手入去做故障排除。咁其實呢個蓋呢個位可以做路軌啊，唔知點解佢唔做啦嚇。好啦，下邊呢，呢個位呢，就有條1寸左右啦，呢個係大概3 cm 長嘅一個路軌。咁 rifle 呢，佢有支直嘅好似棍仔咁嘅燈噶嘛，我諗咧呢個呢係適合做嗰樣。咁需唔需要裝棍仔呢？我又覺得好似冇咁嘅需要喎。其實我咁樣捉住，其實我覺得都好舒服啊。咁所以另外一個 choice， 不過呢個就係自己屋企玩好啦。如果你出去同人玩嘅話，我都係唔建議裝 laser 嘅。不過如果你自己屋企玩嘅話，其實你呢個位可以裝個 laser 落去啦。好，咁點解會有黑色2嚿嘢突咗出嚟嘅呢？咁有用過 rifle 電槍嘅朋友咧，譬如話係有隻希拉係啦，咁佢都係咁樣左右兩邊呢，因為呢，佢個飛輪呢就係左右兩邊做個好似 roller 咁呢，佢就係結粒波飛出去咁樣樣。咁呢，就喺個槍管上邊呢，見到有一個呢上少少嘅位置呢，有一塊黑色嘅橡膠。其實嗰個呢，就係做一個 hook up 嘅效果嘅。可以令到粒波呢有少少嘅上旋，令到佢會飛嘅時候會穩定啲，同埋飛得遠少少咁樣。好啦，咁我繼續講落去啦。咁上邊呢一度呢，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入
蛋嘅結構嚟嘅。咁就有一個透明嘅咁嘅活門啦，可以打開啦。咁跟住呢，你呢就可以將嗰啲波呢就放喺呢個位置。咁點樣放落去？我等陣先講啦。好啦，落少少呢個位呢，呢度呢有嚿咩嚟嘅呢？呢個呢其實呢就係將你嗰個 hopper 呢一個裝蛋呢個結構呢褪出嚟嘅。OK， 咁佢就彈出嚟，咁呢個呢就可以攞開噶啦。咁攞開咗個 hopper 之後呢，你就會發現呢入邊嗰種結構呢，就係佢就話用嗰個普羅米修斯200波嗰個結構呢，就係有一個輸送帶喺呢一度，咁就將啲波向個蛋夾個方向打側咁壓呢，跟住就向前推，咁就推入去前邊呢一個位啦。咁就有左右2個碌呢，去夾住粒波，跟住就再索出去咁樣樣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佢入邊嗰個 hopper 嗰個設計。咁放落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個角度呢就要少少就，因為我發現呢，係唔係就啱個位呢，就好難入個 hopper 落去嘅。OK， 好啦。嗱，咁我呢個拉翻出嚟先。好，咁喺前邊呢個位呢，呢一度呢有個掣嘅。呢個呢其實呢就係支槍呢攞嚟感應呢。你嗰個有冇個 hopper 放落去之餘呢，係嗰個蓋有冇得係冚埋咗未？好啦。咁呢個 hopper 究竟係點嘅呢 OK， 咁呢個 hopper 呢，其實前邊呢個位呢，就係我頭先講呢，就係嗰個掂嗰個 switch 嗰個地方。咁佢呢，打開個 hopper 喺前邊呢個位置呢，佢有個位頂住嘅。咁或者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可以睇住呢粒。好啦，冚埋嘅時候呢，佢呢係會頂出去嘅。咁冇冚埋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佢就係鬆嘅，可以入到最下入邊嘅。咁就透過呢嗰個形式呢，去睇你支槍呢，就去 sense 究竟你呢個 hopper 放咗落支槍嗰度未，同埋閂咗呢個門未。咁要所有嘢做齊晒，落 hopper 吸好蓋之後呢，先至射得出嘅。好，咁樣呢，就前邊呢個位呢，就有呢一個彈弓咧，其實呢個呢就攞嚟頂住入邊啲蛋呢。當你個 hopper 褪出嚟嘅時候，呢啲蛋唔會跌出嚟嘅。咁等陣詳細講入夾同埋講呢講入蛋同埋講個 hopper 嘅時候呢，我就再講呢個位我有啲咩發現。OK， 好，裝翻落嚟先。好。嗱，咁呢就再呢度未講。咁呢就跟槍嚟呢，就已經有一粒叉電噶啦。咁以前呢，希拉嗰個電動12發呢，就要用6粒嘅中電池嘅。咁6粒中電咁電池要買翻嚟噶嘛。咁同埋發現呢，喺香港呢，中電池同埋大電嘅叉電呢係好難買嘅。咁今次就好啦。嗱，咁買翻嚟嘅時候呢，槍50粒彈，有個叉電嘅火牛同埋嚿叉電呢，就已經跟晒嚟噶啦。咁點樣 unload 呢個叉電呢？咁呢度有個掣嘅，撳咗呢個之後呢，就要呢個向下拉呢，咁上面個叉電呢就會吞出嚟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一個叉電呢，我就覺得幾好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佢就唔係鋰電池，因為鋰電池有時呢，做啲品質唔好嘅鋰電池呢，係會叉電嘅時候可能會着火會爆炸噶嘛。咁 NIMH 呢，就
感覺上係安全啲，同埋呢，我唔知點解我認住呢 NIMH 呢，好似我以前呢玩嗰電槍都係用 NIMH 嘅，特登唔用鋰電池嘅，感覺上係安全啲，同埋呢佢老化呢應該唔會老化得冇咁快嘅。好啦，咁9.6W 啦，咁譬如話你之前如果有支希拉嗰啲呢。你要用6粒電池，每粒電池係1.5W嘅話，即係 total 咗9W嘅啫。咁佢呢粒電池已經俾9.6你啦。咁所以點解一個原因點解呢支呢支 Persis 係嗰個射頻會咁快啦嚇？Rechargeable battery 啦，咁佢就靠上邊呢一排嘅接觸位咧去輸電俾支槍嘅。咁點樣叉電呢？咁就有個咁樣嘅插嘅，咁個盒入邊呢，其實仲都有個火牛嘅，將嗰個火牛嘅插呢插落去呢度呢，就叉電呢就 OK 啦。咁呢個插呢，其實亦都好似呢，我以前呢玩嗰啲馬路爾嗰啲電槍呢，跟嚟嘅時候呢，都係類似咁嘅插嘅。好啦，咁粒電呢就冇其他嘢講啦。9.6。細細粒就肯定輕過你6粒中電池、大電池，同埋嗰個電壓亦都高過佢。OK， 好啦，咁係啦，嗱個窿入邊呢就咁嘅，咁接觸位就係上面黑色嗰度咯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呢就係有個彈弓呢，就你拍咗呢個掣之後呢，佢就將粒電彈出嚟咁嘅樣。好啦，咁就點樣入翻落去呢？咁將黑色接觸位呢一個位置呢，咁就咁樣放落去，咁呢，跟住呢，就將下邊呢度呢壓埋落去，咁就落實咗粒電噶啦。好啦，咁繼續啦，咁就係去到呢一個位置呢，呢個控制呢一 part 啦。咁佢呢支槍呢，就好似所有嗰啲rifle 嘅系列呢，都有個 safety 掣嘅。咁呢一支呢 Persis 呢都有一個 safety， 咁呢個 safety 呢就係左右兩邊連動嘅，另外嗰邊呢都有個 safety 嘅，咁向下呢咁樣就 save 噶啦，咁就呢個轉嘅掣呢，咁同埋上邊呢個 trigger 呢都會 lock 住嘅，咁拍翻去上邊之後呢，上邊嗰個 trigger 呢其實喺未撳嗰個起動掣呢，其實呢個亦都撳唔到落去。好啦，咁呢個下邊就係起動啦，咁上邊呢，起動電埋射就係咁啦。OK， 哇！呢個摩打聲其實都幾大聲嘅，即係我都同之前呢嗰支泰坦差唔多，不過泰坦嗰個呢就50粒海綿，呢個呢就50粒波，係。聽到個摩打都覺得個轉速好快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呢就係嗰個控制嘅部分啦。咁個 grip 呢，呢個位呢，我就覺得呢個 grip 呢係做得幾舒服嘅。呢個 grip 我覺得有啲似 Hades 嗰個 grip，因為有啲槍呢，譬如話我 Helios 嗰啲呢，係下邊入彈夾嗰隻呢，嗰個 grip 呢就會粗少少。呢個呢，我覺得係啱好。咁同埋呢，就撳嗰個位亦都唔錯。另外呢，就係 trigger 呢個長度呢，其實我都覺得 OK。呢一個長度嘅位置，所以整體嚟講呢，成支槍呢，2 kg 重呢，用一個咁嘅方式去抽起支槍呢，其實係唔係好攰嘅。跟住呢，再加埋佢短呢，其實真係喐呢，同埋同人玩嘅時候呢，嗰啲長角呢係好舒服嘅。咁好啦，咁講埋後邊先啦。咁後邊呢度有一個槍帶扣啦，頭先講咗啦。咁尾呢度呢就冇嘢噶啦，除非除咗呢個rifle 嘅字樣之外。咁嗱，呢支就係紅色嗰支啦。其實呢，藍色嗰支呢冇分別嘅，全部嘢一樣嘅啫，只係藍色改咗，只係顏色改咗。咁連粒電嘅顏色呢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呢就可以揀一隻呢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啦。好，咁我繼續用呢支 MT 嘅，繼續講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，
講上邊呢度撈蛋個結構。咁嗱頭先講咗啦，咁你可以拉呢嚿嘢呢，就可以將個 hopper 褪出嚟噶啦。OK， 好，咁我擺埋支槍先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個 hopper 啦。咁 hopper suppose 佢想，譬如話佢撈蛋嘅動作呢，就非常之易嘅啫。咁一揭開，跟住呢，攞一紮波，跟住呢，就咁樣喺上邊放落去，係啦，咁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就撈咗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啦，我就發現一樣嘢呢就好得意嘅。譬如話我哋去打嗰啲玩完嗰啲 Nerf 嗰啲槍呢，我哋要執翻彈噶嘛。咁執翻啲彈呢，咁如果我係揸住支槍，我係開咗呢個蓋之後呢，咁我去執放，我發現呢，當佢差唔多滿嘅時候呢，就開咗個蓋呢，係可以倒翻出嚟嘅。譬如話呢，嗱呢支水點解有一支入咗蛋嘅呢？嗱，譬如話嗱，咁我向後碌呢，咁其實呢，呢啲蛋呢係好易會走翻出嚟嘅。所以我自己試嘅時候呢，我就中意另外一種入蛋入去呢個 hopper 嘅方法。我自己呢就中意呢，就將個 hopper 拆咗出嚟先，係啦，將個 hopper 拆咗出嚟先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用呢個 hopper 前邊呢個頂住呢個位呢，反而個門唔開，咁呢就用 hopper 呢個位呢，就好似入嗰個其他 rifle 嗰啲12發嗰啲彈夾咁，即係好似入呢啲彈夾咁啦。咁樣喺上邊呢，一粒一粒咁壓落去咯。我反而覺得咁樣呢，係雖然冇咁快，咁但係呢，就起碼唔會跌翻出嚟咁啊，好似攞咗冇攞咁，攞咗好似冇攞咁樣啦。嗱，譬如話咁樣攞住2粒咁塞落窿嗰度，咁我覺得OK 啊。其實我用呢個方法，我可能即係咁就唔會倒翻出嚟噶啦。OK， 咁我又唔驚用唔同嘅動作咁倒翻出嚟。好啦，咁講嗰個輸送帶嗰個結構咧，佢話同普羅米修斯嗰個一樣嘅。咁我攞另外一個出嚟呢，就講嗰個原理先。好啦，咁呢支有彈嘅。好，咁佢呢入邊呢，就用呢個側嘅輸送帶呢，將啲波呢輕輕地咁壓去另外嗰個hopper 另外一埲牆嗰度呢，跟住呢就慢慢咁將啲彈呢咁就騰上去嘅。好啦，咁我拎埋呢個俾你睇下先。嗱，譬如話咁樣啦，咁其實呢，你一般打橫嘅情況嘅啫。打緊嘅時候，有時呢係要前後搖下支槍，令到啲波跌落去。有時係會頂一頂，未必可以做到一個咁流暢一次過射晒50發嗰種效果。好啦，咁個 hopper 究竟嗰個輸送帶做啲咩呢？就係喺側邊呢度呢，咁啊輕輕地咁樣壓落去呢個位呢，跟住呢就將呢啲波呢咁就推出嚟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呢，就前邊嗰度嗰兩個打橫嘅飛輪呢，就攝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咁樣索出去嗰支槍出邊。咁呢個就係嗰個佢 hopper 嗰個設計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頭先都俾過 OK， 咁頭先咧都俾過啲聲大家聽噶啦。其實呢，支 Persis 咧都幾大聲下嘅。嗱，我講嗰個聲之前呢，我就要講埋另外一樣嘢，就係呢，有時呢，你個 hopper 入翻落去，譬如話你個門吸翻埋嘅時候呢，而家 work 啦，有時呢就會頂頂地，唔知點解呢，係佢唔識喐嘅。咁大家就唔使大驚小怪啦。咁可以做啲咩呢？
嗱，譬如話嗱，咁可以做啲咩呢？就係、入壓實個 hopper 咯，好似我咁直情，我中意幾個位拍一拍嘅。咁 make sure 呢個蓋呢係吸得實啦，因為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呢個 hopper 前面呢個位呢，呢一個位置呢有粒嘢嘅，閂埋嘅時候呢，呢個呢係會卡到呢個位之後呢，就頂一頂入邊個 switch 向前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有時都係唔 work 嘅話，我發現呢，唔 work 嘅時候點呢？就係開呢個故障排除呢個門。OK， 係啦，開故障排除呢個門啦，撳落去，跟住向前推啦，開佢，跟住再閂呢。咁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呢，支槍呢就會 work 翻噶啦。好啦，咁把聲呢就的確係幾大聲，好似即係根本入邊係有兩個大摩架行緊嘅。咁嗱，譬如話我如果嗱個咪啊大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把聲大概幾嘈咧，咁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嗱，最後啦，講講 Persis 嘅評語啦。究竟呢支槍賣幾多錢先？同埋我同生產商咧就傾過咯，佢就話嚟緊香港咧7月尾就會開始發市噶啦。咁暫定嗰個 MSRP 咧就係999.9，同泰坦一樣1000蚊港紙。OK， 咁有啲人就話喂，會唔會有少少貴呢？咁你要諗下一樣嘢喎。嗱，佢已經俾晒50個波你啦。咁50個波出邊賣緊幾多錢呢？大概180蚊左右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有埋火牛你叉電，同埋有埋個叉電電池喺度。咁有埋叉電買翻嚟，咁你已經唔需要擔心其他，譬如話要去買電池啊嗰啲嘢。咁其實我又覺得1000蚊差唔多啦。咁同埋快頻同200波同一個系統，另外就係非常之輕巧方便，60cm 長，2kg 重，只係爭在冇上邊呢一個路軌可以自己加個鏡嘅，只係輸呢一樣嘢。其他呢，我就個評價呢，我就對呢支槍非常之高。同埋最得意嘅，點解我手頭上會有兩支呢？其實就係、可以 reload 個 hopper。譬如話，當你有兩支嘅時候呢，咁我呢個係50發嘅 hopper 我滿咗啦。咁我真係，咦，打到冇晒咯喎，點搞呢？咁樣，咁其實我可以即刻褪出嚟，跟住我即刻換第二個有嘅落去，咁就可以即刻再打到50粒。OK， 咁所以呢一個設計呢，點解我手頭上會有兩支呢？就係呢個原因。仲有就係電池啦，譬如話真係玩到冇電嘅時候，咁咪嗱臨插另外一粒落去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兩隻顏色有晒？好啦，咁樣呢，就呢支呢7月尾就有啦。我自己都好期待。實用性嚟講呢，呢支如果真係拎去打呢，實用性係好高嘅。咁我都會建議呢支係值得推薦俾大家買嘅槍嚟。好啦，咁嗱，我就臨急臨忙試起咗呢支同埋錄啦，因為我聽日呢就會暫時離開香港，咁所以就會喺飛機上邊剪呢條片嘅。咁拍定晒所有嘢之後先上飛機啦。咁暫時今日 Persis 嘅介紹嚟到呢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